梁榮忠、姚婷芝、阿 Jan， 有冇搞錯？好啦，翻嚟咧，即係我哋都要真係民主少少。係啊，原來你揀啦題目。唔好意思，真係太多嘢想知啊！好啦，1、2、3分題，你揀邊條咧？都係3分題噶啦。好報先，而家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而家9分，而家有9分嘅。咁叻啊！係3分題。冇乜時間冇多咯，3分題啦咁嘅。呢條咧就即係可以答好長，亦都可以答好短嘅。係。成個娛樂圈，其實你有啲咩睇得順眼嘅咧？有實力嘅歌手啦，謝安琪、側田我睇得好順眼嘅。乖嘅演員啦，即係講緊鐘嘉欣，我好順眼嘅。我最怕啲演員係咩咧？喺廠度咧，咩一 cut 咁啊，跟住撳電話啊，SMS 啊，好多打 PSP 啊，你咁樣出晒氣咁，真係點啊？跟住主持有啲主持恃住有人錫，直播節目5分鐘前都未入廠，我每次同嗰個人做節目咧，我預咗係我一個人做噶啦。如果佢有咩交通意外，咁得我一個啫嘛，直播噶嘛，係嘛？咁呢啲係我唔尊重嘅嘢。我睇得順眼嘅嘢就係老一輩嘅演員啦、前輩啦，全部都非常之順眼，因為佢哋真係好專業，同埋佢哋係擺個心喺嗰樣嘢度。如果你擺個心喺嗰套劇度咧，你唔會一 cut 就 SMS 噶，真係對唔住講句啦。如果你有心做奧運主持咧，唔該你上屆奧運咁多日嘅比賽，由頭到尾睇一次，再加翻啲體育世界 update， 係咁簡單。你唔好哇真係好勁啊，哇真係好好睇啊，中國隊真係好勁啊耶！我唔係要呢啲嘢啊，係嘛？咁呢啲係佢咪嗰啲人冇做到功課，令到觀眾 suffer 睇埋啲咁嘅評述。係咯，嗱，譬如你仲係提到阿鐘嘉欣啦，即係你覺得鐘嘉欣係一個唔錯嘅演員，但係佢個人修養好好。但係又有人喺網上面都曾經話佢嘅演技唔得。佢演技好唔好唔緊要，佢仲有好多空間可以進步，係佢亦都好多機會可以進步。但係佢嘅態度係好，呢樣嘢係冇得，呢樣嘢係肯定嘅，係絕對嘅。我哋要一個你冇好嘅態度啦，你有好嘅如果你深刻有好嘅演技。啲人都係唔中意同你。呢樣關於鐘嘉欣咧，我都可以有幾句可以補充一下，因為我最後一部拍嘅電視劇就係同阿鐘嘉欣拍，咁我都真係要讚一讚呢個女仔，好厲害。因為當日我同佢拍就係同埋阿薛家燕同埋袁華拍咗部我外母唔係人，咁呢一部咧就係我自己我覺得從影以來我拍得最開心嘅一部劇，即係暫時咧香港就喺收費台。我佔戲就好重啦，基本上日都由朝踩到晚啦。中間同我一模一樣，佢又係由朝踩到晚。我覺得我自己係一個鐵人嚟嘅，即係我覺得我自己好埋身。佢係仲厲害過我，佢嘅戲份仲多過我少少添啊！態度好，從來唔擺款，劇本一定記晒。如果要佢喊嘅戲咧，之前喺場外邊佢已經自己搞掂，一入去action 就嚟噶啦！喺我記憶裏邊咧，佢只係好似遲到過一次，就係因為嗰日真係接唔到我廠景完咗之後，佢趕唔切翻屋企沖涼，再去外邊係遲過一次。明白噶，但係佢真係好厲害，講真，好厲害。唔好話，即係你同我自己心照，好多 TVB 年輕演員遲半個鐘咯，跟住又話要劇組咩去邊度接埋佢哋先出外景咯，咁嗰啲老一輩嗰啲演員咁早翻廠做咩啊？人哋努力好多噶。係咯，即係我就好怕見到呢啲所謂咁嘅藝人就唔專業咯。咁但係娛樂圈你知咧，都係始終都係會有啲好似鐘嘉欣咁樣，即係咁。但係以前我覺得上一輩係好多個鐘嘉欣，呢一輩咧係得一個鐘嘉欣嘅，點解？咁都仲有嘅，係，即係佢係特別明顯啦。咁所以佢而家即係備受力捧，我覺得好開心。係啊，好應該啊，因為佢真係。哇！我真係覺得一個女仔可以咁捱得咧，真係好難得嘅一件事。